新手面對迴旋處，大家都會好緊張啊！咁經常都會發生一啲小問題，譬如話喺迴旋處裏面等機會啊，咁你停咗喺度咁望住呢邊啊，等咗好耐，結果機會嚟啦，咁就好緊張、好心急咁樣起步。如果揸手波咧，就有時會死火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停咗車喺度，伸咗半個車頭出嚟死火咧，其實都幾危險啊！因為迴旋處裏邊車咧不斷運行，自動波好啲嘅，但係我見過好多揸自動波嘅新手咧，入迴旋處咧，通常都係咁噶啦，等到機會嚟嘅時候咧，哇！馬上加好大油，成車人咧全部向後褪。咁呢啲都係小問題。嗰啲新手停咗喺迴旋處前面等咯喎，迴旋處有時真係等好耐㗎嚇，1分鐘、2分鐘，等到機會嚟嘅時候咧，咁佢入去啦，但係佢冇諗到咧，當佢喺度等迴旋處機會嘅時候咧，嗰1-2分鐘，其實佢前邊可能發生咗啲事嘅，佢個頭咧就擰咗去右手邊，淨係望住有冇車嚟。可能呢段時間裏邊咧，有架電單車爬咗佢頭啊，停咗佢前邊啊，或者有啲人過馬路，佢唔知道，佢淨係見到，終於冇車啦，佢就加油，架車向前衝，咁就出意外。而事實上呢一種意外都真係唔少啊，好危險嘅。你記住，無論你等幾耐，無論你等幾心急都好啦嚇，你架車要加油向前行之前咧，你一定要將個目光放翻喺車頭，睇清睇楚，前路通暢，你嗰腳油先可以踩落去。記住，呢一個真係出咗太多意外啦。仲有一個咧，新手經常都會犯嘅錯誤嘅就係入咗內圈之後咧，個速度唔夠啊！嗱，我唔係叫大家開到好快，但係你入咗內圈之後咧，喺迴旋處咧，你一定要出翻嚟噶嘛，出嚟就即係 cut 線啦。咁我哋知道你 cut 線，你冇速度咧係 cut 唔到線嘅。如果你喺內圈，你個速度都慢過外圈嘅車咧，咁就弊啦。你咧都唔知幾時先可以出得翻嚟。咁所以咧，記住你入得內圈嘅話咧，你就應該保持一定嘅速度。其實由於內圈同埋外圈個直徑咧係唔同，你喺內圈裏邊嘅淨細啲噶嘛，所以只要你個速度啊，你個米數咧同外圈嘅係一樣咧，其實你都快過佢嘅喎，你個角速度係快過佢嘅喎。咁所以你記住，如果你喺內圈，但係你都係慢過外邊嘅車嘅話，咁就構成一個 cut 翻出去嘅困難啦。你可能要等好耐，你頂住後邊嘅車。如果你真係冇辦法好有信心咁駛入去內圈嘅話咧，咁可能你需要多啲時間係行住外圈，等你個自信心建立翻，應付到咁複雜嘅路況，你先至可以進入去內圈。喺迴旋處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會遇到嘅就係，如果你隔離左右有啲大車係點樣咧？即係我講緊啲大車，同講緊啲4擔嘅30噸啊，或者係拖頭啊，12米嘅巴士啊，呢啲咁大嘅車咧，佢轉彎嗰個尾轆啊，有機會係會影響到隔離左右嘅線。如果你同佢並排轉彎嘅時候咧，你見到隔離嘅車越駛越埋，你覺得自己喂我行正路線喎。遇到呢個情況咧，你真係要記住一樣嘢，使用迴旋處咧，真係要互相禮讓。佢咁大嘅車轉彎，可能真係會影響到你少少。你如果夾硬頂住佢，咁啊大家冇得行嘅啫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你可能真係要收一收，等對方過咗，然之後咧，你先可以繼續安全咁樣向前行嘅。我哋學過使用迴旋處嘅大原則啊，但係每一個迴旋處咧，佢可能都會因為當地嘅交通環境咧，佢有啲特別嘅限制。譬如我睇睇呢個啊，廣福村嘅迴旋處，右手邊咧就係喺沙田入嚟嘅行車線啦嚇。你見到啲迴旋處咧，最左邊嗰條線咧一定要直行嘅，就係入唔到迴旋處嘅。中間同埋右手邊嗰條線咧就可以入迴旋處。但係個迴旋處嘅中間咧，你見到左下方咧係有條實線嘅，就係唔俾你喺內圈 cut 出嚟直行嘅。如果我唔熟路，我又行咗右線入咗去內圈，咁點算啦？呢個時候咧就發揮迴旋處嘅優點啊！覺得唔對路嘅時候咧，就唔可以夾硬嚟嘅。迴旋處係可以俾你兜一個圈，去揾你適當嘅行車線、適當嘅出口，繼續前行嘅。所以咧，凡你入到迴旋處，你唔識路也好，
或者地面有啲實線限制咗你 cut 線也好，千祈唔好心急。迴旋處咧係準你兜翻轉頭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出咗名塞車嘅博愛迴旋處啦。你見到迴旋處嘅左下角嗰度咧有啲黃格喺度，俗稱天羅地網嚇。佢嘅要求就係你唔可以停喺黃格裏邊嘅，要暢通，只可以經過黃格啫，唔可以停喺黃格入邊嘅。迴旋處咧，老實講咧，等機會咧都真係唔係咁易等。如果我哋有機會，但係個黃格咧前邊係塞車嘅，我哋唔入得去，咁點算咧？咁啊坦白講啦，都係要繼續等，因為你入去嘅話，咁就係犯法咯。咁呢個風險就自己剔㗎啦。咁有冇啲辦法咧？嗱，你見到呢個迴旋處咧，佢嗰個黃格咧就只係限制落去拗頭方向嘅外圈。如果你真係唔想喺直路嗰度等咧，你就入咗去內圈兜一個圈咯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挨翻外圈，就喺外圈嗰度排隊。咁呢個機會咧就會大啲，因為你入咗迴旋處咧，你嗰個行車係優先過你喺迴旋處外邊等嘅。呢個迴旋處係荃灣老人新村後邊嘅迴旋處。如果你上大帽山咧，就經常都會經過。佢除咗出入口多之外咧，佢仲係斜嘅。佢成個迴旋處咧係建立咗喺一個斜坡上高嘅，而且咧個迴旋處中間咧係有啲幾高嘅樹，所以你望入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望得好遠嘅。喺上高落嚟嘅車咧，因為個迴旋處係斜噶嘛，所以都幾快下。咁我自己咧就經常喺荃灣路經過德士古道咧，就入呢個迴旋處，就上大帽山翻元朗嘅。理論上咧，我差唔多係行咗超過180度嘅迴旋處，但係我都好少行中圈嘅。啊，內圈係更加唔使講添啦。我通常行外圈嘅，因為大帽山個出口咧，佢係非常之靠近愉景新城過嚟嘅車嘅，嗰個位好短嘅。如果我行咗中圈咧，我 cut 上大帽山嘅時候咧，可能會有困難嘅。所以咧，我就通常我呢個迴旋處咧，我都係行外圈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唔好喺我後邊度加個 L 字。迴旋處就有啲限制嘅，就係差唔多每一個出口對開咧，佢有條實線喺度。如果你行咗內圈咧，你見到個路口咧，你出唔到去噶啦，你就一定要早啲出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怕麻煩，不如唔好行內圈啦，行中圈就算啦。所以你見到中圈、外圈個路面都係黑色嘅，但係個內圈咧就係好乾淨。因為呢個迴旋處咧，成個迴旋處建立咗一個斜坡上高啊嘛，咁所以你就有一半上斜路嗰邊啲車係好慢嘅，另外一半咧嘅車係好快。咁由於個速度差異咁大，出入口又咁多，咁所以咧就佢設計得謹慎啲，就有好多實線，佢驚你 cut 線嘅時候咧發生意外。咁呢個設計咧都無可厚非嘅。嗱，呢一個係科學園對開連續幾個迴旋處啊！假定我哋有個車係喺九龍嗰邊駛入嚟啦，如果我去科學園應該點行咧？咁就應該經過兩個迴旋處啊。第一個迴旋處咧，我哋就行270度嘅，咁我會建議大家行內圈啦。然之後第二個迴旋處咧，其實你一入就應該係唔到180度就出㗎啦。咁所以第二個迴旋處咧，大家係 keep 住外圈行，應該都係一個好嘅做法嚟嘅。如果我想利用呢3個迴旋處兜翻轉頭出九龍，我應該點行咧？嗱，咁個原則都一樣啦。第一個迴旋處我哋行270度噶嘛，咁啊梗係行內圈啦。第二個迴旋處咧，我都係轉右嘅喎，咁我都係行內圈。去到第三個迴旋處咧，我係直行嘅啫嘛。咁咧我哋行外圈，挨住外圈直出咧，就應該比較好行啲啦。如果我哋去馬鞍山咧，我哋3個迴旋處咧，我哋都係行咗大半個圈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建議3個迴旋處，我哋都係行內圈啦。總結嚟講咧，嗱，雖然呢3個迴旋處咧係好細個，我哋亦都唔知道咧嗰個迴旋處有幾多個入口，或者嗰條入口咧係單線定係雙線，唔緊要嘅。我哋淨係知道，我哋經過呢個迴旋處，我哋究竟係行大部分嘅圓形啊，定係行少部分嘅圓弧啊？如果我哋行得多，我哋就挨住個內線行；如果行得少，我哋就行外圈。你記住呢個原則就冇錯噶啦。嗱，我哋分析咗咁多比較特別啲嘅迴旋處嘅個案啊，其實歸根究底，我哋翻返個大原則，迴旋處係一個需要大家多啲觀察、
做多啲判斷嘅交通設施。如果係有一啲好 rigid 嘅要求，梗係咁樣做嘅，一定要轉左，一定唔準過線呢，路面上高就會好清楚話到俾你聽。如果冇嘅話呢，我哋就跟翻個大原則。我哋用迴旋處用得多嘅，我哋咧就用內圈；用得少嘅就用外圈。但係如果你嘅能力所限、客觀環境所限，你揸個好大嘅車，你被逼一定要行外圈，唔緊要，一定要清楚話俾人聽你架車嘅意向，打清楚信號燈。仲有一樣嘢，就算你係行啱自己條線，迴旋處裏邊咧一定係有其他嘅車輛，佢係需要過線嘅。記得禮讓，咁行迴旋處就冇事噶啦。如果大家喺使用迴旋處同埋螺旋處上高，仲有咩問題，或者有啲咩特別嘅個案想攞出嚟討論下，歡迎留言俾我哋啊！